好啦，嗱各位同學，咁呢度第四條啊，咁有同學攞嚟問嘅 DSE M2 嘅題目嚟嘅。咁最近都幾位同學仔send 咗佢哋啲問題俾我問，即係攞嚟問㗎。咁我會陸陸續續會擺上去個 YouTube 嗰度㗎啦。好啦，呢個佢用 MI 去 prove 呢條式，咁我就唔寫晒成個步驟咯。我做個n assume 咗 n， 跟住再 n 加一個 case 啊 ，n 加一個 case 啦。呢個咁拜個assumption咧，佢頭嗰 n 個咧就會係可以寫做1減5嘅負 n over 4，加上5嘅負第 n 加一個就 n 加1。咁然之後咧通翻分母啫。通分母通4啦。5嘅睇下先啊，5嘅負 n 減1嗱，負 n 減1咧，我將前面嗰個數咧，褪個5出嚟，褪個5，咁就變咗負 n 減1啦，加4。你好期待嘛？嗱，你睇到啦，即係有5個，即係呢度負5個 k 溜，即係你當5個 k 溜，呢度5嘅負 n 減1次方嘅 k 溜嚟嘅，就響屎坑嗰度跌咗落屎坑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救翻4個上嚟，咁即係總共仲有幾多個響屎坑嗰度啊？仲有1個咯。咁所以個 n 加個 case 係咁樣做嘅。好，B 個都B 一個都係簡單嘅，因為直接用嘅啫。B 一個我諗我寫喺呢度啦。K 由50去到100，5嘅負 n， 咁我哋可以寫到咧K 係由1去到100，減去由1去到49。1去到100咧，就直接套條公式落去，就1/4，1減5嘅負100。49嗰個咧就係1/4，1減5嘅負49。咁通翻分母其實就係5嘅負49減5嘅負100嚟嘅。咁呢個就係答案嚟㗎啦。咁我唔將佢再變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嚟到第二 part 啊，第二 part 就即係成個戲咗。我抄翻題目先啊。嗱，呢個咧有個技巧嘅，咁可以第一步咧係因為其實呢個 index 咧係正數嚟嘅 positive， 你抌任何數字落去都係 positive 嚟㗎。咁但係佢呢度嘅 index 5嘅 index 嗰度咧係負數嚟嘅。咁你可以咁樣嘅抽到佢變咗負先，點抽負咧？嗱，你將最上限個51代落去就150嚟嘅。咁所以抽5嘅150次方出嚟。咁就變咗係 K 5嘅減翻佢，即係 K 減51，抽最大嗰個次方出嚟，即係當然將上限啊代落去嘅時候150，咁就抽5嘅150次方出嚟。咁呢個係差唔多標準個步驟咁滯㗎啦。好，咁抽完之後咧，咁呢個數咧其實就溫起上嚟咧，就嗱 K 係1嘅時候咧，佢係負50嘅。K 係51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係K 係51嘅時候咧，佢係0嚟嘅。嗱，嚟多次啊嗱 ，K 係1嘅時候咧，佢嗰個數咧，你叫佢 J 啦嘛，佢係負50嚟嘅。如果 K 係51嘅時候咧，個 J 咧就會係0嚟嘅。
咁所以你就而家佢個數字係負咗咧，你可以將佢逆轉咗佢啦。逆轉咗佢之後咧，叻佢做 m 係等於負括 k 減51。好嗱，咁叻咗呢個嗱，睇到佢分析嘅方法，我哋可以咁樣即係處理個問題嘅時候咧，k 係1嘅時候咧，k 係1嘅時候就係1減50，即係個 m 係50。k 係50嘅時候咧，個 m 係0。如果你想嗱，你想個佢由1開始轉翻去嗱，而家我將個 change 數咧，我唔講咁多嘢啦，我做咗出嚟先啦，即係佢由個 m 係50去到51，去到0，咁上面嗰個咧就變咗負 m。咁當然啦，佢由最大溫到最細，同由最細溫到最大咧，其實冇分別嘅，所以個 m 係由0去到50嘅啫。好，咁喺呢度嚟講咧，你可以其實咧再抽多個出嚟都得嘅，抽多個出嚟就會變到佢用到佢嗰條公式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嗱，我唔喺度抽多個出嚟，因為佢由1開始溫起緊，咁所以咧我就揼咗佢個1嗰個出嚟。Summation m 係由1去到50。因為我要教你一套，即係我哋要講一套咧，就係成套即係 universal work 嘅方法，咁所以我哋唔講太多啲技巧性嘅嘢啊。好啦，後面嗰嚿嘢可以直接用公式噶啦，嗰條公式咧就會係1減5嘅負50 over 4，咁然之後通翻佢分母，通翻佢咪就5減5嘅負50，係啦，咁咪乘翻入去，4分1抽出嚟啊，5嘅151減5嘅100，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嚟㗎啦。咁當然我哋唔可能將佢化做數咧，因為個數大得好恐怖㗎。咁去呢度我哋就搞掂咗啦。咁最後啊，呼籲各位同學 subscribe Dr. KD Maths 呢個 channel 啊，拜拜。